speak loud. OK 啊，先睇下我咧間屋已經仲有好多垃雜嘢。個 BMX 係會跟我一齊上機。How？ Look at this！ 呢個係一個 Golf bag。OK。It's amazing。其實佢係可以入到呢個袋度嘅。即係本來我係想買一個 proper 俾 BMX 嘅旅行嘅袋嘅，咁都怪怪地嘅。咁後尾發覺原來知道係只要用一個 golf bag 就可以可以。I'll show you， 我遲啲會俾大家睇下點樣搞法。呢堆嘢喺度擺好朋友寄喺個朋友度先。咁跟住呢堆衫 K 卡嘢，跟住呢啲聽日會有朋友人嚟攞埋走，咁跟住廚房嘅雪櫃會留喺度 ，K 卡攞埋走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就我已經好攰，因為今日即係幾最後衝刺執晒嘢。我 appreciate 啲 friend 今日真係幫我手借咗架貨 van 入嚟，跟住將我因為我有幾箱嘢，我唔係全部係寄晒澳洲住，即係雖然抌咗好多，但係都真係有好多嘢要留住咧。咁我寄唔到咁多嘢住，咁我就有一個朋友好好就肯俾我擺幾箱喺佢個 warehouse 嗰度，跟住借咗架貨 van 翻嚟就，我哋幾個一齊咁啊車過去，咁跟住翻嚟再幫我嘅執嘢抌嘢。如果唔係冇佢哋係真係我唔知點算，就係好多謝佢哋，好感謝佢哋嘅。咁咧梗係講 BMX 啦，講 BMX 當然我唔係玩得勁嘅人啦，即係其實我諗我第一次玩 BMX 係12歲好似生日，跟住我阿爸，即係我想要架BMX 咁，跟住12歲送咗架俾我，咁嗰時嘅嗰時 old school 嘅GT， 熒光黃色，跟住so cool。後尾玩咗幾年，咁跟住又冇玩啦。到我去咗澳洲讀書，咁跟住其實嗰時有諗過想買翻架嘅，即係到我有一日行過，見到一間 BMX shop。見到maybe I should get one back again。之後冇，因為我讀完書我翻嚟冇買到，咁跟住翻嚟香港之後買一部之後又玩咗一陣，可能做嘢跟住我冇玩到，咁跟住又送咗俾人，咁跟住到呢個 COVID-19。得我一個喺香港，因為我太太佢哋過咗澳洲之後咧，我仔過咗澳洲之後，咁我覺得我要 pick up 一啲嘢，我都要做一啲嘢咧，有啲嘢令到我個人可以正面啲，可以開心啲，可以去 fulfill 一啲嘢，咁我就決定咗，唔知咁啱睇 YouTube， 跟住睇翻 BMX 嘅片，咁跟住 and then I'm like maybe it's really time for me to get one back。就真係要整翻架先，咁就我好勤力咁去，雖然咁嘅年紀啦，但係好勤力去練，因為而家嘅 tricks 同 old school 嘅 tricks 又唔同咗。譬如以前會玩 wheelie，而家係玩 manual。咁我日日練，我係好勤力練，我發覺自己可以係真係每一日我都練。幾時會停呢？就係我受傷就會停。即係我試過達到成隻手全手都係血甩晒皮，咁跟住冇辦法又停2個禮拜。我發覺原來好中意，and then 你發覺冇乜時間剩，同埋我要追啲時間。如果即係心頂，如果我即係再唔玩咁，跟住又想諗住如果我玩得似緊啲，咁跟住可以 and then 同我仔一齊玩喎。你會好多咁嘅期望喺度等緊，俾自己。So 咁跟住我因為玩呢個單車玩 BMX 咧，我係瘦咗20磅咁嗰啲嚟。我覺得每一方面都好好，係咁當然受傷 is OK， 你亦都係一個訓練嚟咯。一笪低即係成個凌空兜嘢飛落地下一笪低，跟住咧我
我感覺到就係、我之前好怕，原來好怕跌傷，好怕跌倒嘅一個人，原來下意識係，即係你跌倒呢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覺，即係其實我第一次我記得第一次練 manual 而就成個向後踏低啊，個感覺係好傷心嘅嗰種痛之餘呢，你覺得好似好我唔知點形容喎，咁係唔你個人係好唔開心嘅嗰日踏低呢，即係咁我就跟住我停咗一個幾禮拜，我都唔敢再練 manual 住，我就玩第二啲嘢先。跟住慢慢，你逼自己慢慢啊！我知屌，我要走出個陰影，我走出個陰影，shit！我就唔可以咁樣。咁到下一次練 manual 再搭呢，我就唔得啦，我就規定自己，我搭完之後我要即刻再做過。You have to get over it。你唔可以呢個因為我覺得，咦都係做人都係唔係應該係咁嘅咩？係咪？咁你跌低係唔係應該要即刻就嚟過，就喺嗰個位再嚟過咯？做咩事？一死人咩？我發覺原來即係當中好多哲理喺入邊，即係其實一個運動，你當中學到嘅唔係淨係嗰個運動。啊嘢，背後原來好多嘢可以領悟到出嚟嘅啫。你覺得屌掂咪啲咯，掂咪啲咯。即係你當你係咪先？咁你望下人哋廿零歲玩得好勁嗰啲係啊，咁佢背後其實花咗幾多時間去玩係咪？人哋係剝隻假牙俾你睇，係裝嘅呢度全部係假牙嚟嘅，得到。咁我嗰啲算係咩咧？即係咁樣，我覺得即係係咪每樣嘢就係付出？咁你睇下即係呢個就係呢個走唔得好基本嘅玩 BMX 係好上，而家所有係好上癮嘅，即係每日都會踩單車，踩就好開心去玩，好開心。咁同埋當你有你睇到自己嘅 progress 咧，你係覺得非常開心嘅，覺得係哇我有進步，我有進步，我有進步。你好攰啊！聽日一早起身再繼續最後衝刺執埋啲嘢。今日就今日所以講住咁多先，要瞓覺。冇床瞓，瞓 sofa。That's cool.